好，跟住下一題咧就後邊嘅第七題啦。第七題咧都係咁啦，你呢度咧就佢俾咗少少格仔你，但係咧都傾向於冇格仔嘅。咁如果我哋咧嘅目標就係想揾翻呢個三角形嘅面積係幾多？咁我哋咧第一樣嘢就係、記得第一樣嘢就係三角形嘅面積嘅公式係乜嘢？底乘高除二。係啦，嗱，底乘高除二。咁跟住之後咧，第二樣嘢就係、呢個三角形咧攞邊條邊為底 ？AB 係啦，啱嘅。點解要揾 AB 嚟到做底？因為 AB 係水平線，冇錯。OK， 大家都係住喺負2樓，得唔得？跟住之後咧，所以你就揾 AB 咧就做底，幫我寫低 AB 個位置咧，寫低係底啦。跟住之後咧，如果以三角以 AB 為底嘅話咧，咁應該就係 CD 呢條邊咧就會係高嚟嘅咯喎。咁底同埋高咧一定係水平線同埋圓垂線嚟嘅。咁呢度咧就問你 D 嘅坐標係啲乜嘢？永遠記得咧呢個嘅即係問你坐標嘅咧，一定係諗咧第幾座跟住再諗咧第幾樓。咁所以咧 D 嘅坐標咧就係、睇一睇咧，有邊一個人咧係同 D 咧係同一座嘅先？邊個同 D 係啦 ？C 同 D 咧係同一座，大家咧都係住喺第0座嘅，咁所以 D 嘅 X 坐標係0，然後咧 Y 坐標咧就係睇下究竟邊一個同 D 咧係住喺同一層，咁就係 A 同埋 B 咧就係住喺同一層噶嘛，係負2樓，冇錯。咁所以咧幾筍 ，OK？ 幾筍直接寫咧 D 等於0同埋負2咧。就有2分個咯喎 ，OK？ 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計咯喎，底咧頭先講過啦，就係、AB，OK？ 底 AB 咧圈住咗兩個負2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要另外咧，如果揾翻底 AB 嘅話咧，要點樣去計啊？點樣計啊？3減負4。係啦，嗱咁啊下一步咧，我哋就3減負4咯喎。大數減細數，冇圈嗰兩個，大數減細數，咁就應該等於7個單位嘅。然後另外一個咧就係、大家都係住0座圈住先 ，OK？ 高係點樣揾啊？高 CD 咧係點樣揾啊？5減負2啱唔啱啊？啱啊，冇錯 ，OK？ 5減負2咧就係、7個單位嘅，咁啱咧又係7個單位，咁所以咧。你就計到三角形 ABC 嘅面積 ，OK？ 三角形 ABC 嘅面積咧就會係底乘高除以2咯喎 ，OK？ 底乘高除以2，咁你撳計數機咧就會計到答案就係等於24.5個平方單位嘅。嗱，可以唔寫單位、平方單位可以唔寫 ，OK？ 講完。做乜你冇跟我做嘅？我唔想開你名啊！快啲跟住我做，唔該咁衰啦！我個名絕對唔係叫張立新，張柏榮。張國榮啊！好。做乜打到點賣嗰個？喂，快啲話俾我聽！嗱，你哋應該知道嘅 x 同 y 等於乜嘢 ？x 嗱第8題咧個 x 咧係等於幾多度嘅？ X 嗱睇下先嗱，呢個 X 咧就睇下佢應該同呢個58度咧係乜嘢關係嚟㗎？係啦，係相同喎。呢兩個係乜嘢？呢個係咩角嚟㗎？內錯角係啦，呢個叫內錯角 ，OK？ 內錯角係一樣嘅 ，x 等於58度 ，OK？ 內錯角，然之後咧要係兩條都係平行線咧。先至會係即係上邊同埋下邊呢個2set呢個位咧係要平衡啦 ，OK？AB 同埋 CD 係互相平衡嘅，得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就係呢個 Y 就同呢個58度就係乜嘢嘅關係啊？呢個就係咩角嚟㗎？係啦，呢個 C 喎 ，C 係乜嘢嚟㗎？
同旁內角冇錯 ，OK 嗱，同旁內角啊，同旁內角咧係相等啦，定係互補啊？係啦，互補啊 ，y 加58度等於180度，得啦，咁同埋呢度都係一樣啦。AB 平行於 CD， 咁然後咧你就會計到 y 就等於咧180度減58度，就係咧等於122度啦。喂，咁順便咧同大家温埋咧，另外仲有一組角咧叫做同位角嘅。OK 嗱，例如我舉個例子就係、例如呢一度咧，我當呢、個叫做即係我咁樣畫一個啦。OK 嗱 ，A、B 同埋 C、D 咧係呢兩個係互相平行線嘅。記唔記得同位角咧係同邊一個英文字母有關㗎？同位角同邊係啦 F 型同埋咧匕首個匕字呢啲 ，OK 記得匕首個匕字同埋 F 型啦。我當咧呢一隻咧叫做122度嚟㗎嘛，上面呢個122嚟㗎嘛，跟住之後咧我當2Z係等於幾多 ？OK， 即係呢隻我計埋呢個2Z落去，幫我咧加個2Z喺呢個位置啊。OK， 幫我加個2Z喺呢個位置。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F 型嚟咯喎。OK， 咁我哋咧如果要計翻2Z嘅話咧，就係122度。咁就係呢個就同位角啦。同位角咧都係相等嘅，咁樣寫啦。都係咁樣咯，係啦，同即係相等。會大家兩隻都係鋭角，我加多唔係咁，我同你順便温埋個同位角啊嘛。後面好似冇同位角啊。係啦，嗱，如果 OK 嘅話咧，見到後邊嗰一版啦。係啦。好，後邊嗰一版。嗱，呢個咧就係全等三角形啦。嗱，咁啊，第一樣嘢，如果咧佢一開波咧就已經俾咗呢個嘢俾你嘅話咧，咁你就點樣啊？做啲乜嘢啊？係啦，1號仔、2號仔同埋3號仔。咁呢一度裏面咧，佢就即係兩個，你可以將兩個三角形分開，但係咧呢度不如我唔分開嘅話咧，A、B、D 咧，咁呢個 A 呢個位置就係1號仔，呢個 B 呢個位置咧就係2號仔，呢個 D 嘅位置咧就係3號仔。咁我用另一隻顏色嘅筆喺下邊度寫啦。另外一個1號仔咧就係 C。另外2號仔咧就係呢個 D 呢個位置啦，3號仔咧就係呢個 B 嘅位置。咁然後佢就想你咧揾翻 X 同埋 Y 係等於幾多 ？X 咧係邊長啦，定係角度嚟㗎？係啦，係邊長嚟㗎喎。X 係1、2係咪啊？1、2就對翻上面嘅1、2咧就係8厘米啦。咁所以你直接咧寫 X 等於8。就 OK 啦，呢度啊，同埋厘米嗱，單位咧係8厘米啦。嗱，呢個小心你要寫翻咧，單位係厘米啊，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原因咧就係全等三角形嘅係啊，呢個位置咧要寫啊，對應角定對應邊嚟個係啦，呢個對應邊喎。OK 嗱，第一呢度咧寫翻全等三角形對應邊。第二就係咧。Y 呢一隻角 ，OK 嗱，我想講咧，你哋測驗嘅時候咧，呢個位都做得唔係幾好嘅。寫錯咗啦，因為多謝你提醒啦 ，OK 對應邊 ，OK 係啦，唔好意思啊。嗱，跟住之後呢一個位置咧，要提一提大家嘅，咁我哋上一次咧，你做嗰個嘅測驗咧，當然你就知道咧 ，Y 就即係呢個 Y 咧就係3號仔嚟噶嘛。對翻呢邊嘅3號仔咧，咁應該呢隻角就係 Y， 咁然後你哋就當然知道要揾翻呢隻 Y 咧，就係即係三隻角加埋一齊，一個三角形咧，三隻角加埋一齊咧係等於幾多度㗎？係啦，180度啊！有同學寫咗360度，記得係180度 ，OK？ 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直接話 Y 等於180度減105減30咧，就直接話 Y 等於呢個。你應該係按邏輯上邊咧，
你係要計翻呢隻角 ADB 咧係等於幾多？計咗呢隻角 ADB 之後咧，先至去對翻呢個全等三角形，即係呢個 Y 咧就對翻呢個 ADB 咁樣去計嘅。咁所以呢一度裏邊咧，第一我哋咧就要計翻 ADB 咧，呢隻角就會係等於180度減 OK 減105度減30度。原因咧就係三角形嘅內角和，唔係內錯角啊，係三角形內角和 ，OK， 係呢個係三角形內角和嚟嘅。咁你咧就透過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咧，去揾翻180度減105度減30度咧，係等於45度。咁我就計到咧，呢一隻係45度。得啦。咁跟住之後咧，你知道呢隻係45度之後咧，先至用翻呢個3號仔嘅 Y 同埋呢個3號仔咧係45度咁樣去到對應翻去嘅。咁跟住最後咧就寫翻，所以咧 Y 就會係等於45度啦。而呢一個咧，最後就係因為係用咗全等三角形嘅性質噶嘛。咁呢一個咧就係全等三角形嘅對應角路喎。係啦，嗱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一睇下邊第10題 ，OK 下邊第10題啦。嗱下邊第10題咧就有3個嘅三角形喺度，有2個咧係有2個係全等嘅三角形嚟嘅。咁個問題就係邊2個係咧？嗱，不如我哋咧將一啲咧一樣嘅嘢咧。圈一圈低去先啦 ，OK 嗱，我哋將一啲一樣嘅嘢咧圈一圈低去。呢度咧有3個咧都係4，得啦。呢度有3個都係4。另外咧就有呢一度咧有個5，同埋呢度咧有個5啦。呢度咧有個7，呢度又有個7。咁但係呢一度裏邊咧就全部都冇一個咧係可以做得到喎，因為呢度咧即係得2個係即係有嘅嘢，呢度就係得2個有嘅嘢。咁但係呢一度裏面咧，其實呢一個嘅三角形咧，佢俾咗有2隻角你咧，你可唔可以揾翻咧呢一隻角出嚟啊？可以嘅喎，係咪啊？就係好似上面咁樣。好似上面呢個咧有2隻角係180度減翻啦。我哋首先咧第一步就係揾翻咧呢隻嘅角體系係乜嘢嚟先啦。呢一隻角咧就係180度減34減44咧係102度嚟噶嘛。咁就多咗一個嘅條件咯喎。嗱咁就多咗一個嘅條件啦。咁啊，不如我哋咧就框埋呢一嚿嘢先。嗱，呢個102，呢個102。呢個102係唔係咧？見到咧呢一個不如咁樣，你哋有冇同學可以話俾我聽咧？咁樣嘅話咧，有邊2個三角形咧係互相全等啊？1、2、3係邊個啊？2個 ，OK， 1、2、3邊個係即係互相全等啊？第一個同埋第2個點解嘅？嗱，但係咧呢一個係咪應該係你睇下有即係如果第1個嘅話咧，就應該係要用呢個嘅就13係啊，係應該係用13喎呢度係咪啊？嗱，因為咧如果你係1同埋2嘅話咧，咁呢一度就應該係 SSA 嘅情況嚟嘅。OK 嗱，如果係1、2嘅話咧，不如我幫你寫低呢幾個啊！嗱，呢度咧呢個就係 S，
呢個就係 S， 呢個就係 S。第二個咧就係個102度咧就係 A 嚟噶嘛 ，A 嚟噶嘛，跟住有 A 啦。另外個5咧，個5係 S 定係 A 嚟㗎 ？S 嚟噶嘛？唔係咁，你都要有另一個三角形都係嘥先至可以用到全等噶嘛？係咪嗱？咁所以呢度你睇下係咪就係第一個嘅三角形咧，同埋第三個三角形咧就係 SAS， 第三個三角形咧就係 SAS， 咁樣去到都得㗎，都得㗎。得啦，哦，咁但係你呢個咧就講緊如果係用第二個嘅話咧，咁就唔係 SAS 嚟㗎咯喎，因為嘅 A 咧呢隻 A 咧係咪喺呢兩個邊嘅出面啊？係咪啊？呢個 A 咧係喺呢兩條邊嘅出面㗎喎，咁所以咧就應該第二個嘅情況咧就係 SSA 嚟㗎喎。嗱 ，SSA 有冇呢樣嘢㗎？問翻漢言漢陽先，有冇 SSA 㗎？冇㗎，冇 ASS 㗎嘛，唔好㗎嘛，我哋交叉咗呢個先啦，好唔好？係啦，冇呢樣嘢㗎喎，咁所以你就係淨係咧可以用到第一個同埋第三個，同埋你要用嘅資料咧就係呢度裏邊咧應該係最後嘅答案咧就會係 SAS 嘅情況嚟㗎喎。嗱，不如我哋首先咧寫咗邊喺呢一度裏邊咧係邊個三角形同邊個三角形咧係互相全等先啦。嗱，第一個嗱好嗱原因咧就係 SAS 噶嘛。咁我哋睇下先，呢度裏面咧個 SAS 咧，我哋用短啲個條邊開始睇起。4對面嗰點係乜嘢 ？N 係啦，4對面嗰點係 N 嘅話咧，咁呢個第三個嘅三角形嘅4對面嗰點係乜嘢啊 ？S 係啦，嗱 N 同埋 S 咧係一對嘅，然之後咧就睇第二個就係 S 咪5呢一個5嘅邊長咧對面嗰點係乜嘢 ？M 係啦，跟住呢一邊5對面嗰點係乜嘢？係啦 U 喎，係咪啊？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寫埋最後一個啦，就係 NMQ 嚟㗎嘛？呢個係咪啊？係咪 O 嚟㗎 ？O 嚟嘅 ，OK。NMO 咁呢個咧就係 SU 乜嘢啊？係啦 ，SUT 啦。OK 嗱，第一就係寫啱呢一度咧就已經有啲分啦。跟住之後咧就再睇埋即係呢個第一個邊咧就係呢一條邊4咧就係 MO 呢條邊啦。就會等於呢個 UT 係咪啊 ？UT 就等於4，原因咧就係已知。然後第二個就係中間嗰啲直角啦，角 O 就等於角 T 就等於102度，係啦，呢個都係已知。第三個就係呢條邊。NO 第5嚟㗎嘛？呢個係咁，另外呢個5咧就係 ST 嚟嘅，等於 ST 等於5，就係已知。咁最尾咧就寫翻咧呢個嘅結論就 OK 啦。